嗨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碧君女王館藏天下寶嘅第14集啦。今日見到台面上嘅呢一個好特別嘅盒咧，大家都開始猜到佢係咩嚟嘅係咪？會唔會啊？呢個冇錯係一個首飾盒嚟嘅，亦都係原裝嘅首飾盒。咁而呢一個咧，個首飾咧就特別啦，睇下先。嗱，睇下先啊，嗱，睇未到啊？呢個係一個好靚嘅彩虹色嘅，即係七彩色嘅貓眼石啦。貓眼石咧其實係半寶石級嘅寶石啦。咁你睇下啦嚇，嗱呢一個咧就好靚。咁你睇佢咧有唔同顏色嘅嚇，粒粒都唔同色嘅，好靚。咁而我呢一條貓眼石頸鏈咧係一位朋友咧喺我嘅畫室，我嗰陣時有間畫室嘅，我個畫室咧叫維善畫廊啊。咁我嗰陣時咧就開咗喺屯門嘅一個畫室，咁咧佢就送咗嚟俾我做一個開幕式嘅禮物嚟嘅。當年咧我就收咗呢個禮物，咁咧就都戴過幾次啦。咁咧因為其實我好中意佢嘅，咁係咯。跟住我就擺咗喺我個妹妹度，叫佢幫我保管住啦。咁跟住後尾咧，佢近期咧就交翻俾我啊，叫我自己保管翻啦咁樣。咁咧我就睇翻好靚呢件首飾。咁係咯，好靚啊！咁介紹俾大家睇咧一個貓眼石。嗱，呢一個係堅嘅貓眼石嚟㗎嚇，咁咧就不過佢係半寶石級，你睇到佢鑲咗好多水晶嘅托喺度啦。嗱，呢啲水晶托，咁咧呢條頸鏈都幾靚。而好特別嘅就係我每次戴親佢咧都好 lucky 嘅，好幸運嘅。咁我都好多謝呢位朋友送俾我啦。潘姐姐多謝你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拜拜啦。